Hello，大家好，我係 Muse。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攝影嘅成長。到底乜嘢叫做攝影成長？我都唔知。呢幾個字係我自己作出嚟嘅啫，並唔係我睇過一啲咩任何書本就將人哋嘅咩理論啊嗰啲擺出嚟，純粹我自己分享。我分享嘅嘢，大家覺得有得着嘅就攞走啦，冇得着嘅話，其實又或者唔認同嘅話，其實我覺得熄機就得㗎啦。熄咗個畫面，你咪去搜尋其他更加自己適合自己聽又認同嘅嘢，咪去聽咯。我覺得而家呢個世代應該係咁樣自由選擇。之前咧我就同大家提過㗎啦，最近我就睇呢3本書啦，但係咧我亦都坦白講俾大家聽咧，我係未睇晒嘅。我選擇性去睇啦。咁點解我會選擇性去睇咧？都同大家分享一下。咁呢3本書咧，分別就係一本叫做《完美練習》啦嚇，另外一本咧其實係即係一個叫 Input， 一本叫 Output， 同一個作者嘅。咁啊叫做最高嘅學以致用法，另外一本咧叫做最高學習法。但係坦白講咧，你而家即刻問我裏邊嘅內容講乜嘢咧，我大部分都唔係好記得㗎啦。咁亦都係因為呢樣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嘅。你問我啱啱睇完嘅時候咧，我記得㗎喎。我仲用咗啲熒光筆 highlight 晒啊，甚至係即係咁樣，即係好傳統咁樣啦，摺起邊一頁啊咁樣啦嚇。咁但係如果你叫我而家貿然咁樣就攞翻啲書出嚟就講俾你聽咁樣啦，好似變咗一個專家咁同你教你學習咁樣啦，我啊真係坦白講俾你聽咧，我大部分嘅嘢我唔記得咗㗎咯。但係如果我揭翻書咧，我記得。大家有冇呢一個同感啊？我之前嘅影片已經分享過㗎啦。我自己咧係一個學習能力好低嘅人嚟嘅，每個人都唔一樣。我相信有好多人都一定比我叻㗎，因為咧我讀書我實在係太渣啦。比我叻嘅同學咧係佔大部分嘅，即係咁多年嚟我自己都不停咁樣學習練習啦。咁點解我仲要即係走去揾啲書嚟睇咧？咁樣我今日咧就唔係真係好似嗰啲有聲書咁樣啊，即係講俾你聽呢本書，跟住就將呢本書入邊嘅嘢咧就好似 summarize 咗，跟住就逐個 point 講俾大家聽。唔係，我從來其實都唔係想咁樣嘅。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學習模式，有啲人咧不斷睇書，就好似伍 Sir 話齋，即係唔睇多啲書嘅話咧，你就不學無術啦。其實我認同嘅，即係從書本吸收咧，其實係最簡單直接嘅，亦都係好多出名嘅人啦，一啲自傳啦，即係有啲即係好成功人士啦，佢出書啦，你只不過係出少少錢就可以買咗佢嘅知識咯。亦都係好多一啲攝影大師嘅睇法啦、諗法啦。的確嘅睇書係可以最直接得到呢啲嘢嘅，但係相反 Muse 就唔係太走呢個方向，因為我吸收能力好低，我需要用我自己嘅一啲模式方法去令到自己達成一個結果。所以今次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真係唔係將人哋嘅名言啊，或者將人哋嘅一啲成功嘅嘢咧就搬俾大家去聽，係純粹真係分享我自己嘅嘢。咁有冇價值咧，就真係閣下自己去判斷啦。你覺得冇價值就熄機就得㗎啦。OK， 喺上一段影片咧，我就同大家分享咗啊 Muse 點解唔用 APS-C 相機就去選擇用 Full Frame 相機。呢一段影片我只不過解答其中一個觀眾一個問題，咁啊順便咧就講下我自己對呢一樣嘢嘅感受，就係咁簡單嘅啫。並唔係一個咩教學，就講俾你聽 APS-C 係乜嘢 Full Frame 係乜嘢。喺呢段影片咧，我就真係成功，唔知點解會刷到一個流量密碼啦，就多咗好多人留言啦，亦都係好多人咧去批評啦，又或者去所謂嘅指正我啦。入邊嘅物理啊，係啦，科學啊、物理啊咁樣嘅，我都拗晒頭嘅。其實咧，我都想分享呢一樣嘢。今集咧其實係完全包括晒呢一啲所有嘅嘢。我分享 Full Frame 同埋 APS-C 嘅感覺嘅差異，呢個感覺差異咧，簡單講啦，就好似有啲人見到鬼，有啲人未見過鬼，有啲人見過外星人，有啲人未見過外星人。其實顏色會有一個叫做 illusion，OK， 色彩嘅 illusion， 大家應該都成日會見過一啲 social media 會俾過你睇啦。同一個色塊擺喺唔同嘅 gradient 嗰度咧，就係一個唔同嘅位置啦，你會判斷到一個好似唔同嘅光暗，但係其實兩個色塊係一模一樣。咁如果你話物理啊、科學啊，咁係屬於咩啊？屬於一個錯覺咯，係人嘅錯覺。如果你話要 measure 嗰個色塊嘅數值 ，OK，RGB 嘅數值，
兩個都係一樣。但係人嘅感覺點解會一個光一個暗嘅？可能咧，亦都會有一啲咧專門研究科學嘅人體科學咁樣，唔知乜嘢科學咧嚇。總之咧，好多嘢都有嘢解釋嘅，所有嘢都係知識可以解釋得到嘅。千祈唔好用感受，我覺得冇所謂嘅。呢一個只不過係你嘅選擇啫。OK，咁但係我覺得咧，每個人都有自己嘅感官感受。咁攝影咧，攝影好似係一個光學物理。OK， 科學，哇，好似好複雜咁樣啊！我真係冇興趣啊。咁但係咧，基本嘅嘢咧，我相信嘅，亦都認同嘅。嗱，理論上講緊透視嘅話咧，一個焦距 crop 咗之後，理論上個透視係冇變過㗎。好多人唔明嘅咧，就係等效焦距就係等效焦距。你點可以佢哋兩者直接畫一個等號咧？我只能夠講佢哋係好似係16就16，係24就24咯。所以我完全明白留言嘅朋友佢講緊乜。但係好明顯咧，佢係唔知我講緊乜。OK， 因為咧，大家影緊嘅嘢係唔一樣。我知道科學同埋呢個物理咧係永恆嘅，你可以講係永恆嘅。但係對於我嚟講咧，係咪永恆就唔知啦。可能真係唔知幾耐之後有人推翻呢一樣嘢都唔定嘅。咁但係咧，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基礎。咁但係攝影咧係通過我哋嘅科技啦、技術咧一路改善緊嘅。可能一路我所講嘅變形，可能係存在可能啦，因為你唔覺啊嘛，所以你認為唔可能啊嘛。咁我認為係存在啊。咁但係咧，科技嘅鏡頭嘅一啲修正嘅技術啦、科技啦，絕對會有幫助咯，對呢一樣嘢。咁所以咧，某程度上喺影某一啲嘢咧，其實唔係好覺嘅。例如成日都去攞正中間嘅嘢攞嚟做比較啦，咁鏡頭中間係最少變形嘅，其實係，咁所以成日都攞中間啊 crop 咗之後冇乜分別啦。其實由頭到尾都係講緊正中間嘅位置啦，中間個空間咧，即係我同嗰個背景啊，咁中間個空間如果係即係 3D 嘅世界嚟㗎嘛，呢一個，咁嗰啲伸展出嚟前後左右嘅嘢，會唔會有多少唔同咧？以我嘅感受係絕對有唔同嘅。咁所以咧，如果你係影一啲靜止嘅嘢啦，影風景啦，其實你真係唔係好覺嘅。如果我當我而家去做一個例子俾大家睇，咁兩部機拍喺度，我就影我前邊咧，我影咗出嚟其實都係冇乜分別嘅。但係喺咩情況之下會有呢一個差異咧？就係你嘗試下喺唔同嘅情況去影咯，影人啊。因為影人咧就喺我前邊度喐嚟喐去，跟住我亦嘗試去唔同嘅角度去揾佢嘅例如高炒啦、低炒啦，即係我近佢嘅腳啦，遠離佢嘅腳啦，個腰靠近我啦，遠過我啦。其實好多嘢都係會有一個透視嘅一個變化。咁所以好多朋友都講啊，你同一個角度去影嘅話咧，個透視冇變，呢個我夠知啦。咁但係我影人嘅會唔會成日都真係得一個位咧？係唔會噶嘛。咁所以咧，你唔理解我咧，好明顯其實你唔係一個影人嘅攝影師咯。唔理解唔緊要嘅。所以話唔啱聽咪熄機咯，轉台咯，其實好簡單嘅啫。我就算睇其他嘅人分享，有啲我覺得都唔係好啱我，就係叫唔啱自己聽咯。咁咪熄機轉台咯。其實我覺得冇所謂嘅，係冇需要話刻意又要指正人哋啊，去批判人哋係咁樣即刻係錯㗎。呢一個物理啊，唔係講感受㗎。咁呢個 channel 講感受嘅，唔好意思，真係嘅。即係我唔係唔講物理，但係我覺得物理咧我都相信嘅，但係呢個只不過係一個基礎咯。咁現代嘅科技好多嘢都可以改善嘅，例如鏡頭嘅技術啦，係咯，你個機嘅即係修正嘅技術啦。我覺得所有嘢都係一個技術修正，所以令到大家就覺得好似冇乜分別咁解嘅啫。咁另外一個例子啦，真係如果講緊物理係真係一個永恆嘅話咧，大家就唔使真係成日追一啲新嘅器材啦。新嘅器材商成日都攞一啲物理啊、佢嘅科技啊，去引大家去買佢嘅新產品㗎啦。如果唔係物理永恆嘅，咁你做咩嘢要分咁多唔同牌子，又去比較唔同牌子咧？大家其實都係用緊同一個物理理論去做緊呢一樣嘢嘅啫嘛，係咪？所有嘢如果真係我講緊呢一樣嘢係永恆嘅話，冇分別㗎喎。我就又用音樂吉他做一個例子啊，吉他共鳴箱產生聲音。音程所有嘢其實都係一個物理嘅定律嚟嘅喎，咁但係點解呢支吉他同嗰支吉他啲聲可以爭天同地咁遠嘅咧？呢個係一個乜嘢啊？唔關物理事㗎啦，其實佢嘅製造係一樣㗎嘛。呢個係一個技術嘅問題，用乜嘢嘅木啦，做嗰條 fingerboard，即係佢嗰個吉他柄咁樣啊，個技術啦，打磨技術啦。
技術會令到個結果係有一個好大嘅差異。我當然冇可能試過晒所有唔同嘅 APS-C 鏡頭，又或者係係咯，即係唔同嘅 APS-C 相機，甚至 M43嘅相機。我唔係一個真係叫做做實驗嘅人咯。嗰段影片我係分享我嘅答案，所謂嘅建議就係揀呢個就唔揀呢個㗎啦。如果唔係，係咩個建議啊？啱唔啱啊？模棱兩可就唔係一個建議嚟㗎啦。建議就係我希望大家選擇呢一個就係因為我嘅感受。OK， 咁即係話我揀 full frame 嘅話咧，就會得罪 APS-C 嘅用家啦。我揀 APS-C 又會得罪 full frame 嘅用家。其實所以對我嚟講真係唔重要。反而我係希望分享嘅咧就係大家學習同埋成長嘅模式。包容係一個令到你可以自我成長嘅一個方向嚟嘅。包容好緊要嘅，所以 Muse 好多嘢都係從其他地方去啟發到我自己，而唔係乜嘢都講物理。跟住落嚟咧，就真係可以正式同大家講攝影成長啦。首先咧就分4樣嘢嘅，第一就係知識，第二就係藝術，第三就係人際，第四就係收入。呢4樣嘢咧係我哋學習攝影入邊所追求嘅嘢嚟嘅，我認為。點解你學攝影咧？學習攝影你個目標係咩咧？第一就係增加你嘅知識，例如我中意吉他嘅，不斷咁樣增加對吉他嘅知識，例如吉他嘅歷史咯，幾時開始產生吉他出嚟嘅咧？吉他嘅前身又係咩嚟嘅咧？吉他進化又係咩嚟嘅咧？去到唔同嘅國家個演變咧，個歷史咧，到底係邊個抄邊個咧？嚇，有乜嘢先嘅咧？哇！好多人可能真係發燒友咧，會追溯到去呢一啲嘢嘅喎。呢啲都係喺個知識層面上邊嘅，例如佢個發聲原理啦，例如條線幼0.1又會點啊，粗0.1又點啊。每一支吉他嗰個 flat 啊，粗少少、幼少少，嗰條 flat 係圓嘅，條 flat 係平嘅，有咩分別咧？其實咧，你問我，我真係答唔到你。但係如果你俾我攞上手咧，我一定感受得到。呢個就係吉他手同你真係一個吉他發燒友係兩回事嚟嘅。你可以繼續追求呢個知識，你可以運用更多嘅知識去建立到你嗰個滿足感。但係我唔認為知識係成為你嘅武器攞嚟攻擊人咯。因為咧，呢一樣嘢其實係普遍，我覺得喺攝影裏邊咧，好似變成一件好普遍嘅事，大家就覺得我對攝影好多知識咧，就好似我自己係比較容易咧，係突圍而出，成為一個即係入邊嘅會發光嘅人，跟住咧即係大家望住你聽你講咁樣啊。所以有好多人咧不斷去吸收知識，就好似今日想講啦 ，input 同埋 output， 到底其實你係着重 input 定係 output 咧 ？input 就係輸入。如果我哋不斷咁淨係學習呢啲知識嘅咧，其實係一種輸入。輸入可以係無窮嘅喎，就好似你而家睇緊我嘅影片，可能呢一段影片咧可能好長啦，我啲影片成日都好長。睇完之後咧，你都冇咩經過消化，跟住咧佢就會推薦你就睇第二條噶啦，可能第二個頻道又或者都係我自己嘅影片啦，你又繼續睇落去，繼續睇落去，一晚可能睇3條，甚至咧即係追劇咁樣睇到4條。但係第二朝咧，其實可能你已經唔係好記得我講乜噶啦，我可以肯定添啊！你應該97% 嘅嘢你係唔記得㗎，就等於咧我而家係叫做上個零月啦嚇，係立下呢即係呢幾本書啦，我已經有好多唔記得㗎啦。但係你話即係打開望一望，我記得；望一望我又記得。但係咩叫真係記得咧？用得出先係記得，即係 output 先係真正屬於你嘅。input 係冇特別意義嘅嘢嚟嘅，例如有好多朋友就係佢留言講俾我聽啲物理咧，其實我可以肯定呢啲大部分應該都係 input 嚟嘅。所謂嘅 output 就係你真係感受、應用得到，唔同情況都用得到。OK， 呢個係你嘅 output 嚟嘅。咁啊，亦都有唔同嘅個別例子嘅，例如頭先我已經講過啦，我係專門影人嘅，你可能係專門影風景嘅，你影一啲比較距離遠多少少嘅嘢嘅。對於你嚟講啊，你對於 APS-C 嗰個 input 同埋 output 咧，可能你覺得你 output 到嘅喎，但係對我嚟講呢個 output 用唔到喎。如果我就將我嘅 output 就係我嘅感受做到嘅嘢投放喺你度，你又會覺得我錯嘅喎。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咧，重點就係自己 input 自己 output 呢樣嘢就係屬於你嘅。
但係唔好強加呢一樣嘢去其他人嗰度。第一個係知識啦，不斷去吸收唔同各方面嘅知識。其實我覺得知識係重要嘅，你不能夠作為一個完全無知嘅人，跟住就諗住喺呢一方面可以即係一番作為，亦都有成就。第二樣咧就係藝術，攝影嘅成長咧，除咗知識成長啦，亦都可以係純粹提升你嘅藝術。藝術包括乜嘢咧？包括你嘅內涵啦、你嘅修養啦，同埋你嘅美感啦。我覺得靚，你唔一定覺得靚㗎，你可能覺得我啲嘢唔靚，冇所謂㗎。咁但係呢一樣嘢咧就係為自己啊嘛，所以咧藝術係為自己嘅 ，OK， 為自己嘅就係增值自己嘅，成長都係自己嘅。所以藝術係咪一定要同知識完全掛鈎咧？其實我覺得喺藝術上邊咧，好多嘢根本就同個知識咧完全可以講可以脫鈎嘅，知識少得好緊要都得㗎。幾十年前嘅攝影，絕對係需要一個好強嘅一個知識同埋技術，先可以達成到一個基本嘅攝影結果出嚟咯。咁但係我覺得而家嘅攝影咧係好多人係可以唔需要太多嘅知識，但係已經可以滿足得到呢個藝術嘅追求。咁但係我覺得要真係再達成得更加成功，又或者做得更加好嘅話咧，慢慢就需要更多嘅知識去 support 你。咁所以咧就睇返你嘅成長，你係想自己喺藝術上邊嘅成就成長，你嘅自己嘅作品嘅結果提升，還是你淨係想喺你嘅知識上邊提升？第三咧就係人際啦、人際關係啦、社交啦，可能會提升你嘅地位啦。因為有啲人可能做攝影就係想為咗達成一種自身自我嘅一種滿足感，因為佢可能喺其他嘅工作啊、其他嘅興趣入邊唔係好提升得到呢一樣嘢，佢就通過呢一個興趣，其實佢未必係好鍾意藝術，更加未必係需要一啲咩知識，對佢嚟講冇乜意義嘅。但係佢好似通過咗攝影咧，佢會攞到好多自我嘅滿足感啦，係因為得到更多嘅人得到更多嘅人去認同你啦。崇拜你啦，即係提升佢嘅社交能力咯，亦都係提升佢嘅地位啦。嗱，呢一樣嘢咧，我覺得普遍係好多人踩咗入去嘅呢個位，因為其實攝影點解要做攝影？攝影其實就係要有觀眾，冇觀眾嘅話咧，孤芳自賞，其實我覺得冇問題㗎。但係其實我覺得好多人係通過攝影而去得到呢一個人際上邊嘅嘢，就係認同啦、社交啦、地位啦。我覺得呢一樣嘢都好多㗎，例如一啲唔同嘅獎項啦，你即係點解要參加啫？你參加其實係冇需要人哋認同嘅，其實好多嘢自己中意咪得咯，你張作品嚇。因為其實好多原因就會導致參加比賽。OK， 商業亦都有商業嘅原因，例如我做攝影生意嘅，我多啲獎嘅。多啲人認識我嘅，我都好似勁啲咁啦，啱唔啱啊？我喺一個公共場合，即係我喺一啲攝影嘅 event 入邊，我做一個演講師嘅，做一個分享嘅，我亦都好似地位比其他攝影師特別高咁啦。呢啲都係普遍好多攝影師可能追求緊嘅嘢嚟嘅，所以有好多人咧就係增加佢知識啦，係希望得到更多人嘅認同嘅噃。好多人去不斷增加知識，係因為不斷淨係 input 啊嘛。因為呢個知識係純粹你喺書本睇咗你就當識咗噶啦。嗱，即係好簡單，例如 Inverse Square Law 係可以用口講嘅，唔需要實踐出嚟嘅。所以有好多咧中意講物理理論咧，都係因為純粹講就得噶啦，係唔需要實踐出嚟嘅。因為實踐出嚟冇乜特別意思嘅，冇乜意義嘅嘢嚟嘅。咁但係呢一樣嘢咧，亦都係可以令到你喺人際啦，你會得到更多認同啦。喺社交媒體可能你個圈子突然間多咗人包圍你啦，亦都係提升咗你嘅地位咯。就簡單講，咁所以咧藝術當然亦都係可以提升，亦都可以唔提升嘅。咁所以咧睇返你自己學攝影其實係為乜嘢啦？藝術一樣可以提升你嘅人際關係嘅。因為你提升咗你嘅攝影技術嘅時候咧，可能你幫屋企人影相啦，幫自己嘅仔女影相啦，幫你屋企人影相啦，幫你嘅寵物影相啦。去旅行嘅時候，通過攝影可以令到大家嘅感情關係有進帳啦。其實我覺得呢啲嘢都係好嘅。有冇一定要不斷要增加幾多知識先叫做識攝影咧？其實係冇嘅。因為呢一樣嘢係實在太多嘅方向，太多嘅一個支流係可以伸延出去嘅。咁所以咧睇返你想自我嘅成長係成長咗喺邊一度啦。你想成長咗嘅就係
我得到更多人認同啦，我就成功啦。又或者我同我屋企人嘅關係好咗，開心咗啊，亦都得到更多一啲即係難忘嘅作品啊，俾到我自己做一個回憶啊。呢一個都係你嘅自我攝影成長。最後啦，我諗大部分人都未必需要就係收入啦。我諗大部分人啊，喺而家現代嘅社會咧，其實大家未必一諗就會諗攝影係成為你嘅收入，而去投放心機時間去增值而成長嘅。咁當然啦，職業攝影師就例外啦。咁所以我一直都講啦，其實喺我自己嘅分享裏邊咧，係未必話適合咁多職業攝影師嘅，因為我太多方向咧都唔係以利益為本嘅。就算我以前仲係全職做緊攝影師都好啦。其實我一向做緊嘅嘢都係付出多過收入㗎，咁我諗係好多即係以前我哋同期嘅行家都應該係會明白理解嘅。咁所以咧，你話要問我點樣去學做生意啊嗰啲，其實我真係答你唔到，因為其實我真係從來都唔係覺得自己做緊啲咩生意嘅。我都仲係 one man band， 我就算有團隊都好啦，我講過啦，我團隊其實主力係做 support 我嘅啫，並唔係可以幫到我揾咩生意嘅，又或者做到啲咩生意出嚟嘅。咁但係好緊要嘅就係我建立團隊就係一齊去行呢條夢想嘅路咯。如果你真係為咗藝術呢一個 point 嘅話咧，其他3點都可以拆走去嘅。咁但係有幾多人真係為呢一樣嘢咧？其實係唔多嘅。咁而我自己呢個頻道又或者我自己一路做緊嘅嘢嘅分享咧，當然啦，我唔係做義工嘅，我並唔係話即係一個好有錢已經退咗休咁嘅人嚟嘅，我係需要工作嘅。咁而我嘅角度咧就係我希望提升嘅咧就係藝術知識係重要嘅，持續繼續去增長自己嘅知識，但係咧唔一定係100%真係不斷知識，即係同人吹水，又或者有話題嘅就係攞知識去同人哋傾偈，咁樣就應該同我唔係好傾到偈噶啦。OK， 咁所以咧喺我自己嘅角度咧就係我提升我嘅自我增長就喺我嘅藝術層面啦。知識咧就通過喺我自己嘅經驗啦，同埋一啲失敗嘅經歷啦，咁所以喺裏邊咧會提升到我對呢一方面嘅知識。咁反而咧，我係希望通過攝影咧可以增值我嘅藝術裡面嘅一啲內涵啦、修養啦，同埋一啲美學美感嘅。我覺得呢一樣嘢都緊要嘅，因為好多嘢就唔係話以前讀設計可以即係完全100%套出嚟就搞掂㗎啦，讀完就識㗎啦，完全唔係咯。喺我讀設計即係一段時間裏邊啦，其實老師講咗啲乜嘢咧，我冇乜好多嘢係有深刻印象嘅啫。咁但係咧有一句好深刻嘅就係，我記得我真係上堂冇耐，即係我讀設計冇耐嘅時候發生嘅。個老師就係強調你唔好相信把尺，以前冇電腦冇電腦去做嘅，真係要畫嘅。你嗰行字係唔係真係字中咧？即係擺喺正中間啊，上下左右嘅正中間啊。而家好簡單啫，你用軟件撳個掣就好似 align 變咗去隻齊中咁樣噶啦嘛。個老師講你千祈唔好信把尺，因為唔同嘅字款咧個形態係唔一樣嘅，個中間點都唔係一定嘅。即係例如個 M 字佢有幾隻腳嘅，例如個 E 字係有幾畫向右邊伸延嘅，個 F 都有嘅，都有兩畫嘅，又或者其中兩畫係長啲嘅，咁個中間點咪有偏離咯。如果我哋真係順把尺去度嘅話咧，佢真係至終可能真係歪咗少少嘅喎。所以好多時咧，我哋應該用感覺去調整，令到我哋望落去覺得係至終，而唔係個數字係至終。咁所以對於我嚟講咧，物理啊、數字啊呢啲可以係一個基礎嘅參考嚟嘅，冇變㗎，你冇錯㗎，正中央就係嗰個位，但係我嘅感覺就唔係嗰個位。又或者上下經常都係嘅，例如完咗個畫面黑畫面啦，嗰個字即係出字幕咁樣，嗰個字係咪一定齊中間好睇咧？唔係嘅，通常就係中間高些少，呢一個咧係人類望落去嗰個視覺咧係舒服啲嘅。OK 嗱，呢一個就係感覺感受咯。你覺得感覺唔到，你可以唔認同 Muse 嘅，真係冇問題嘅，因為所有嘢都係感覺啊嘛。所有嘢都一樣嘅話，使乜你影相啫？其他人影嘅嘢同你一樣啊嘛。因為物理咪物理咯，做乜鬼要講感受啫？啱唔啱啊？其實唔係嘅。另一樣嘢咧就係80-20法則啦，付出20%而得到80%
嘅結果。你有冇需要不斷付出80% 嘅付出，先得到20% 嘅回報呢？其實係可能大部分人都可能係嘅，不斷死做爛做，都可能只不過得到少少嘅回報。但係其實咧，好緊要嘅就係呢個世界其實係好多嘢都係調轉，反而就係全世界100% 嘅錢咧，都落入其中只係20% 嘅有錢人身上。我而家100% 嘅受眾咁樣啦，其實我嘅收入只不過係來自其中20% 嘅觀眾。80% 嘅觀眾可能係純粹入嚟睇下花生啦，睇一啲免費嘅資訊啦，跟住就走噶咯喎。咁所以咧，我覺得好緊要嘅就係我一定必須要集中嗰20%，我一定要做好嗰20%，就等於我而家分享嘅影片，當然總有一啲觀眾係唔認同我嘅，但係對於我嚟講唔緊要嘅。而我自己成長嘅咧，就係我必須要做好我自己嗰20%，即係我希望更多嘅分享咧，就係我希望做多啲嘅社會嘅回饋，將我學到嘅嘢、我識到嘅嘢，可以幫到更多嘅人。OK， 咁但係唔代表我唔需要生活嘅，我都需要大家支持。OK，咁所以來自我自己嘅收入能夠支持到我嘅收入，只不過係20%。咁所以咧，我嘅分享，我覺得我唔需要滿足100% 嘅人嘅，80% 嘅人可能係唔中意或者冇能力去支持到我，但係唔緊要嘅，做好我嗰20%。咁所以咧，80-20，我覺得係一定要經常記住嘅嚇，唔係話你不斷去要令到80% 嘅人都中意你，80% 嘅人都認同你，其實唔係咯。所有嘢記得，就係先做好自己本分，跟住咧慢慢去揾出我自己其實想增值自己成長嘅係邊一個部分。OK， 跟住就用心去做，嗰20% 嘅人自然就會一直支持你。當我睇完呢本書咧，可能真係得3% 嘅內容咧，我會真係噏得出嘅啫。呢一個係事實嚟嘅喎，即係頭先除咗講我自己學習能力特別低啦，有啲人閱讀能力好強啦，讀完之後咧，嗰1個禮拜咧，佢都仲記得㗎。但係1個禮拜有咩用咧？我俾你2個禮拜，2個禮拜又有咩用咧？再落你就唔記得㗎啦，因為你會繼續又睇第2本書啊，甚至學第2啲嘢㗎啦嘛，吸收第2啲嘢㗎啦嘛。而家呢個世代咧，就係你瞓覺一擘大眼，好多人第一時間就係睇手機。校鬧鐘可能睇手機啦，跟住可能 check email 啦，跟住順便就喺 Instagram 啊、Facebook 啊有人留言啦，你自然就會去睇其他嘢，好多資訊。咦，今日又有條咩搞笑嘅片喎，又花生喎，其實係混淆緊你曾經睇過嘅嘢，跟住咧令到你曾經學過嘅嘢咧變得模糊。所以我先分享呢條影片，就係點解我仲要持續睇下我呢啲書，因為其實我自己認為咧，我自己嘅學習模式，我認為係正確嘅，對我嚟講係正確啊！但係自己認為正確冇用㗎，所以咧我間唔中都想睇下嘅，就係，咦，我自己學習係一個模式嘅，我相信觀眾你自己每一個人都一定有你自己學習模式，睇下佢有冇講中咗你邊一啲點咧，會唔會係屬於其中一種咧？其實我係有興趣想知嘅，呢一個咧亦都係自我成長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一 part 嚟嘅喎，呢一 part 咧就係 keep 住。隔唔係太耐就要確認一次，確認我而家做緊嘅、學緊嘅一個方向係合適嘅。我只能夠講合適，唔可以講咩啱唔啱。我好多時都係千祈唔好成日都咁樣一刀切啦，咁樣係啱，咁樣係錯，千祈唔好。人嘅一生咧冇幾多年嘅啫，其實你諗下，你而家幾多歲？你諗下，你花咗幾多時間之前，其實係讀咗幾多年書？實際上你出咗嚟社會做咗幾多年嘢？又或者你經歷咗幾多嘢係真係覺得係浪費時間嘅？所以好緊要嘅，我哋學習一樣嘢，唔好俾佢浪費太多時間。所以我哋先講緊呢一個80-20法，真係好緊要嘅，唔好吸收多餘嘅嘢。咩叫多餘嘅嘢咧？其實知識係可以過分多餘嘅。因為知識係無窮無盡噶嘛，你不斷去吸收我而家知道呢個品牌嘅歷史啊，Nikon 嘅歷史啊，Leica 嘅歷史啊，坦白講你問我咧，我係0分都不特止，分分鐘負數嘅，真係可以嘅。
因為我真係冇吸收過，我冇吸收過，因為我真係冇興趣。因為呢啲嘢對於我嚟講咧，唔會建立我咩人際關係啦，唔會建立我咩藝術啦，更加唔會建立我咩收入。咁呢一樣嘢對我嚟講係冇意義。但係唔係所有人冇意義，所以每一個人都係獨立個體嚟嘅。每一個人嘅夢想、中意嘅嘢係唔一樣嘅。我亦都好欣賞某啲人係好專注喺其中一樣嘢度嘅，例如嗰啲巴士發燒友啊、火車發燒友啊，喺第二電視睇你會覺得佢哋傻㗎，使唔使咁樣啊咁樣？但係其實我係欣賞每一樣嘢，你就係要做到精，你就要做到好，我覺得係好嘅。例如有好多 YouTuber 專講器材，唔緊要嘅，我唔係嗰類啫。咁但係我唔會阻止人哋去成為嗰一類㗎嘛，啱唔啱啊？佢對於嗰樣嘢嘅認識好深，我係 appreciate 嘅。但係我覺得我又唔會話佢，但係我覺得佢亦都唔需要 challenge 我到底對呢一樣嘢到底有幾深，因為我就係我感受到嘅，其實佢感受唔到。OK，咁呢個80-20法則一樣嘅喎。其實你諗下，可能根本成個80% 嘅世界嘅人咧係唔會了解你嘅，20% 都其實都未必有啊。你要諗下，大部分人其實係唔會睇到你睇到嘅嘢，感受到你感受到嘅嘢，其實係冇嘅。靠乜嘢啊？靠自己咯。咁所以咧，你一定要相信你自己。如果唔係咧，你點啊？人哋講知識，你就係喎，我應該要知呢啲喎。咁我就學緊攝影啦。人哋講緊藝術要作品，咁你又唔見你去做，因為難啊嘛。所以你覺得吸收知識係比較容易喺呢個人際上邊咧？比較容易建立得到，咁所以咧喺藝術上邊其實係真係好少嘅，因為喺呢度入邊得到認同啦，得到價值啦，其實係好難嘅事嚟嘅。我喺呢個行業入邊見到好多唔同類型嘅人啦，唔同類型嘅公司啦，係啦，心態啦，其實我係可以講我都幾清醒嘅，我都幾清晰嘅，因為我唔係好混喺佢哋裏邊，我係比較即係褪後少少去觀察。咁所以我睇得比較清晰，感受得到。OK，咁我唔阻止人哋走每一個方向嘅，只不過咧今集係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自我成長，選擇永遠都係喺你手上。咁啊，亦都有一個叫做黃金嘅學習比例啦，就係37，其實同頭先82差唔多啦。37又好，82又好，其實都只不過係一個普通人講出嚟嘅一個 terms 嚟嘅啫，咁所以咩法則啊嗰啲嘢咧，唔好覺得佢哋係一個叫咩權威，又或者覺得呢一個係真理咁樣咯。係啊，可能我自己就從來都唔覺得呢啲係乜嘢，但係咧我一定會尊重佢哋講嘅嘢去睇。係啊，唔啱嘅話咪冚埋掉咗佢咯，啱唔啱啊？你掉咗佢唔使講俾人聽噶嘛，其實即係我覺得呢啲就係一個尊重。OK， 好緊要嘅，每個人都有發言嘅權利。亦都有去聆聽嘅一個權利 ，OK， 咁呢個係你嘅選擇。咁所謂嘅黃金比例法則咧就係37，就係學習咧3就得㗎啦。最緊要嘅咧就係你實踐出嚟有7，你一定要針對性學一啲、吸收一啲有用嘅嘢，吸收到就好馬上用出嚟啦。因為其實例如我一個工作坊又或者我一段影片，當100% 咁計，其實你吸收到2至3成。你真正吸收而可以用到出嚟呢樣嘢咧，就真係我可以即係隔空將啲嘢塞咗落你個袋嗰度噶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呢條只不過係一段俾你娛樂食下花生嘅影片咯。因為簡單講，你用到出嚟就代表你真係入咗去啦。人腦有一個短暫嘅記憶，亦都有一個長期嘅記憶。咩叫短暫記憶咧？我而家咁樣咧叫做好快咁睇咗幾本書咁樣咧，其實都唔快噶啦。我真係間唔中就夜媽媽就揭下，即係睇下1-2個 chapter，間唔中又睇下。但係其實我真係好快唔記得噶啦，好快就唔記得噶啦。咁點解叫有效咧？就係捉低 notes 啦，又或者去讀出嚟啦，反覆去睇啦，甚至諗辦法去應用出嚟啦。自己講翻俾自己聽啦，解釋俾自己聽啦，呢啲都係一個方法嚟嘅。所以咧，我成日上堂嘅時候咧，講俾大家聽嘅呢個理論係咪真係100%講得正確咧？唔緊要嘅。例如 inverse square law 咁樣啊，係咪大家一定要點樣理解呢啲咩簡單嘅物理理論啊？又或者條公式係點計啊？呢啲全部對我嚟講都多餘嘅。自己解釋俾自己聽，
當我上堂嘅時候，我用我一個簡單嘅方法講咗俾你聽嘅時候咧，你翻到屋企自己解釋俾自己聽。你試下連續幾日都解釋俾自己聽，我相信呢一樣嘢咧好快啊，就會加深你嘅個長期記憶。但係點樣先可以真係入到長期記憶咧？喺短時間內實踐出嚟。例如你上完堂之後喺2個禮拜內，你好馬上實踐出嚟啦，真係好實踐出嚟啦。如果你實踐超過1次嘅話，我可以肯定你入你嘅長期記憶係一定更加快嘅。咁入咗之後，你其實你唔會唔記得嘅，其實就等於好似學咗揸車咁樣啦，又或者你學識咗踩單車啦，你可能隔咗幾年冇踩過嘅，但係你唔會完全冇咗嘅，可能你需要少少時間 pick up 翻，但係其實你係學咗就學咗噶啦，你好難會無端端又變翻一個完全唔識嘅狀態嘅，所以咧好多嘢都係靠感覺 input 過度咧，其實係未必係好事嚟嘅。一定要大膽咁樣將一啲冇用嘅知識咧，撇除。例如一啲多餘嘅一啲花生嘅話題咯，其實嗰啲你可以唔睇唔聽，真係可以完全 skip 晒嘅。即係呢啲有發生過呢啲事咩？呢個圈入邊發生咗啲咩花生嘢啊嗰啲，其實我可以完全唔知，亦都即係有人講咗俾我聽之後咧，我係冇興趣走去畫嚟睇嘅。即係變咗你有啲乜嘢係覺得需要去真係尋根究底咁去揾咧，其實有好多嘢係唔需要嘅，因為咧每個人個時間係好有限嘅。例如我啱啱對上一段影片就係 full frame 同埋 APS-C， 其實可能真係會有人咧不斷上網去尋找更多嘅答案啦，跟住係真係做晒功課啦，跟住就去打一篇文章，跟住去攻擊你啊，甚至係即係要你要道歉聲明咁滯噶啦。即係其實我覺得係呢啲咪就係浪費光陰時間咯。因為其實我覺得重點嘅就係我唔會花呢個時間去證明啲咩嘢，因為好明顯你就係嗰80，你唔係我 target 嘅20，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就係我需要 ignore 嘅嘢，因為每一個人都真係需要 ignore 一啲嘢，例如冇效嘅一啲人際關係咯，例如有啲人係專俾負能量你嘅，無論佢表面同你幾好朋友都好，其實我都覺得應該要 ignore 嘅。咁呢一個係對你自己嘅個人成長咧係有效嘅，因為唔係淨係攝影嘅，因為攝影係喺你嘅人生裡面嘅其中一 part 嚟嘅，呢個係好緊要嘅。因為呢一樣嘢會導致得到你成個生活嘅。例如，如果嗰段影片真係喂影響到我好多嘅喎，出咗段影片不斷有人留言，又話你錯，又話你乜，又嚟話你乜嘅時候咧，其實咁我咪成晚瞓唔着咯。跟住我又要不斷咁樣揾好多嘢去 prove 自己係啱嘅，跟住甚至係拍一段影片，跟住再甚至仲要去邀請個模特兒做我 model 去試俾大家睇嘅。我諗緊呢啲嘢我做嚟做咩咧？對我嘅攝影成長，對我嘅個人成長係冇意義嘅嘢嚟嘅，咁所以有好多時咧 Muse 就係一個唔係好中意解釋咯，但係我係一個中意分享嘅人嚟嘅，咁所以咧有效嘅輸出咧，其實最緊要就係唔好以為自己識，好多時都係我哋去上堂、上網學，又或者係任何渠道啦，睇書都好啦，睇完之後我以為我識，跟住就夠噶啦。即係儲夠呢啲知識咧，我就會知道噶啦。第日買機就係知道我應該揀咩機啊，知道揀咩鏡啊。知係冇用嘅，即係你自以為知嘅，因為大部分都係自以為知嘅啫。OK，咁所以咧，我先講啦，呢啲知識嘅嘢咧，需要同步嘅，唔係要你叫變成一個無知嘅藝術家咁，又唔係嘅。咁但係我覺得好重要嘅就係你要適當咁樣去同步增值啦，即係你增值呢個位置嘅時候咧，繼續同步去增值其他嘢啦。就好似我頭先所講嘅知識同埋藝術，下邊嗰兩樣咧，人際啊同埋收入咧，其實我覺得係非必要嘅嘢嚟嘅。所以咧，我唔係好明有啲人去玩攝影，但係其實唔追求藝術。其實我又覺得係唔係好明嘅。當然啦，攝影可以係一個記錄啊嘛，因為攝影本來嘅原意就係記錄。OK，咁所以新聞工作者啦、體育啦，又或者係拍攝人像啦、風景啦，每一個咧領域啊，我只可以講真係一個唔同嘅領域嚟嘅。咁所以咧，尊重唔同領域嘅人嘅思維想法，我都覺得係值得參考同埋學習嘅。咁但係咧，自己到底增值喺啲乜嘢身上咧，一定要有取捨咁樣去選擇。
亦都係咧將個人比較 humble 啲，褪後少少去聽同埋睇每一樣嘢，而唔係唯一咁不斷將呢個知識增強，就好似增強自己嘅戰鬥力。其實我覺得呢一個係對於我嚟講係冇意義，亦都係唔重要嘅嘢嚟嘅。因為我自己咧就唔係好中意社交嘅，咁但係奈何喺我嘅工作上邊，我係必須要喺呢一個社交嘅圈裏邊，咁所以咧，的確呢一樣嘢對我嚟講係有困難嘅。所以喺我嘅角度咧，我先做好咗我自己嘅藝術部分啦，同埋慢慢吸收知識啦，慢慢吸收知識，亦都係改善我自己嘅藝術嘅層面上面嘅嘢啦。只要前邊嘅兩樣嘢做好，後邊嘅人際啦同埋收入，自然慢慢就會產生出嚟。咁我希望咧呢個少少嘅一個思維嘅分享咧，令到大家可以了解更多，亦都希望可以透過今次嘅分享咧，令到大家可以深思一下。大家可以留言同我分享一下你嘅攝影成長啊！下次再分享，拜拜。